各位朋友、弟兄姊妹平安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一啲關於耶穌釘十架嘅預言嚇，舊約嘅預言喺新約咧係應驗咗嘅嚇，俾我哋無可置疑嘅證據咧。聖經咧係神嘅話語嚟嘅。嗱，耶穌喺十架上其中一句遺言咧就係我渴了。咁耶穌咧經歷毆打啦嚇，然後鞭打啦，荊棘冠冕啦，然後步行到去呢個耶路撒冷啦。通過憂傷之路到各各他啦，咁一路咧佢都失血嘅嚇，咁跟住就被釘十架啦，身體咧暴露喺大自然中，佢咧不勝負荷，咁啊現時咧佢必處於休克嘅狀態，令到佢咧感到係口渴嘅。耶穌咧亦都有屬靈嘅渴喎，佢現時咧背負人類嘅罪，承受神對罪嘅憤怒。嗱，神嘅憤怒啊，好似一把熾熱嘅火焰，會引起強烈嘅乾渴嘅，所以佢遺言之一呢，就係我渴了。舊約描繪呢個耶穌釘十架嘅圖畫呢，係一幅刻畫入微嘅圖畫嚟嘅。嗱，喺舊約嘅詩篇69篇3節講：我因呼求困乏，喉嚨發乾；我因等候神，眼睛失明。咁嚟到新約呢，約翰福音19章28節講：這事以後耶穌知道各樣的事已經成了，就為使經上的話應驗，就說我渴了。好，咁今日又分享到此為止，下次繼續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